餅鏡呢個名詞喺相機領域裏邊代表輕便，但係餅鏡放落手機就大鑊啦。冇牙三姑同埋阿朱玉榮都問我點解買部頭重腳輕嘅手機喎。五一假期前收到飛鴿傳書，話早前落訂嘅 vivo X28 Ultra 到咗，響銀黑紅三隻顏色裏邊揀咗呢一隻紅黑漸變啊，官方係叫做紅圈嘅顏色，容量揀咗16+1 TB，呢個容量國行版官方售價7999蚊人民幣嘅，大概就港幣8533蚊。後行嘅低胸老闆娘話可以幫我搶到喎，佢收我港幣8580。正所謂手機趁熱買，我冇格谷價啦，都唔知全港最平定最貴。官方29號發售，30號就到我手啦。仲有投訴，港版 vivo 一向同 Google Pay 友好，零難度咁安裝咗 Google，不過老闆依然幫我裝啊，而且進行必須嘅優化設定，什麼 Facebook 啊、WhatsApp 啊、YouTube 啊、九巴啊咁啊都好容易咁安裝到。餅鏡呢個名詞喺相機領域裏邊代表輕便，但係餅鏡放落手機就大鑊啦。冇牙三姑同埋阿朱玉榮都問我點解買部頭重腳輕嘅手機喎。紅圈啊配個對焦環，個環都唔喐嘅，做樣嘅啫喎。咁梗係水晶搞雙氧水啦，唔係我撩到個字出嚟。唔好咁大反應先，個對焦環我中意嘅，轉得可以過下手印就好咯，可以上埋 ND filter 就完美呢。原廠我都會買噶，不過都係我性幻想嚟嘅啫。攞起部機亂咁影，張張都咁靚。當時情緒異常高漲啊，可以話嗨到一個點，真係以為買相機送技術噶。你見我由深水埗沿路係咁影到去旺角，你就知我有幾嗨。點知翻到屋企咧，倒啲相去個 mon 度睇，全部硬照都係只係平平無奇，無論顏色定係對比度都係好普通，咁先識得醒啊！其實個手機屏幕咧就並唔係乜嘢 OLED，只係2K 嘅 AMOLED，我都唔知點解話得到自己啊！操作界面咧可以分為人民街拍相機模式同埋拍照模式兩種切換，抱怨不如努力，求人不如求己，後嚟就轉用咗人民街拍相機模式。哇，好美精嘅喂，顏色就有180度嘅改進啊！祖師爺講過，唔係猛龍唔過江，唔係豬扒就唔化妝，所以今後我就會鎖定用呢一個味精模式嚟拍硬照啦喂。行到夜晚7點幾，嚟到旺角金魚街，天色就接近齊黑啦喎，係一個試暗位嘅好時機，刻意用14mm 超廣角 4K 60fps 拍片，睇下自己接唔接受到雜訊啊！響手機睇收晒貨嘅喎，估唔到響屋企個 mon 睇都非常滿意嘅噃。邊個決定響超廣角鏡頭用 Sony 嘅 LYT818感光元件？升職加人工啦！呢段呢就跟得部手推車好順嘅，點知突然間有個大叔咧中間插入，甩焦就必然噶啦。好彩部機係極速追得翻，嗱幾快追得翻。呢段用長焦影啊，維修師傅，環境又唔算光，起碼有瓦遮頭啊嘛。雜訊啊唔多嘅，雖然有防震，但係我手震呢，有一下因為我震得太勁甩咗，嗱就係咁樣甩咗又追得翻。嗱就係咁甩咗啦，整體都滿意嘅喎。餅鏡咧由3款鏡頭組合而成嘅，3個鏡頭咧都支援用 4K 120fps 拍片。不過對我嚟講咧，60fps 就足夠啦。不過又係嗰句啦，有得用唔用同想用冇得用係兩回事嚟嘅。我最期待佢個5000萬有效像素超廣角鏡頭，擁有 f2.0 光圈，同埋佢個2道光學防手震啊，居然用埋同主攝鏡一樣嘅 Sony LYT818感光元件。同主攝鏡睇齊，即係有2個主攝鏡，係主攝鏡喎。只不過超廣角鏡頭焦距係等效14mm，而主攝鏡係等效35mm，屬於市面上最高質素嘅手機超廣角鏡頭，沒有之一咧。你話開唔開心先？唔開心？我好開心喎。好多時候咧，我想交代主體身處嘅地點，超廣角鏡頭就好適合我用咯。舊機嘅超廣角鏡頭質素啊唔夠好啊，大打折扣。呢部機就唔同啦。另外拍片同時影相，用乜嘢焦距拍片，硬照就會用乜嘢焦距成長。回望我部舊手機，無論用乜嘢焦段拍片嘅時候影硬照，硬照嘅成像咧都只會係超廣角鏡頭。所以我中意新機嘅 What You See What You Get 嘅表現，影相掣同拍片掣好近啊，非常就手。攝影師啊標榜用
用35mm 焦段影相係最好。我唔係攝影師啊，連光圈快門都搞唔清楚嘅我，用得最多係85mm 等效焦距。擁有2億像素嘅三星 HP9 感光元件 ，f2.3 嘅光圈，佢嗰個 Telemacro 深深咁吸引住我啊！微距係最近對焦距離係15cm，我中意15cm同昆蟲咧有段距離，唔會被嚇走啊嘛。而且離遠少少，機身甚至我個影啊都冇咁易入鏡，擋到主體嘅光啊。微距表現就我好滿意嘅，例如大家熟悉嘅呢一張銀紙，額頭嘅字樣呢，我收晒貨噶咯。平日有幾可要影到咁微細啊？皮膚毛孔都影到，你仲想點啊？機身嘅相機掣非常之適合橫機拍攝，順手啊唔再講啦。最加分係預設曝光補償，好用到不得了啊！比起用手響個屏幕嗰度捽好得多啦。唔中意又可以修改為調節鏡頭或者係焦距都得噶。以呢張為例，撐燈位前嘅車隊啊未剎到，就因為曝光補償個掣就手啊，趕得切啊冇車入鏡，影完話都未完。大軍就殺到啦。不過作為 shutter 掣嚟講呢，由於下壓落去有機會震動到機身，我都仲係用 touchscreen 比較有信心。部機仲可以設定唔同嘅鏡頭擺喺桌面，方便一步到位，使用適合鏡頭同埋模式，好直觀。一手篤落去長拋，85mm 就跳出嚟啦。篤落去超微距，咪就係微距鏡等緊你咯。拍片定硬照，一篤就係噶啦。你話幾咁腐敗啊？方便之餘又實用，唔啱食啊，仲可以自由組合噶。冇揀攝影師套裝係覺得又手柄又機套，仲有個接環添，好撈搞。影張相啫，一向懶到出汁嘅我啊，呢堆嘢啊陀手楞腳，點會攞出街嘅啫？何況每次影長焦都仲要組裝，影一張半張，突然要影隻埋身3卡鑽戒。咁就倒寫屎啦！呢碌2.35倍長焦增距鏡，相等於等效200mm焦距，又唔使上鏈，又冇摩打，連金屬接點都冇嘅，索價1299蚊人民幣。呢個價可以買到唔少國產嘅靚鏡頭噶啦。但係佢又有3組13塊高透玻璃鏡片嘅喎。如果影演唱會、運動會之類或者打雀呢類場合，基本上係鎖定支增距鏡嚟用，唔需要裝拆，咁就會玩得好開心咯。咁又係事實嚟嘅。雖然我覺得佢 overprice， 但係都考慮緊係咪應該入手一支嚟睇下門口喎。睇緣分呢，宣傳上面呢就咁對比參數，就話呢部手機碾壓 Sony 嘅6700 APS-C 相機。如果只係鬥輕便、鬥最快出貼、鬥換鏡快、鬥味精，咁的確係手機贏嘅。成像質素、日光日白、藍天白雲、平起平坐，我唔反對嘅。暗光拍片咪玩啦。個行版不嬲都支援來電錄音功能噶啦，唔需安裝內置功能，自有永有啊！放心，錄音之前呢就唔會有提示嘅。對我呢啲記憶力差嘅人嚟講呢，重溫來電錄音係好重要噶。咁2025年會有手機唔係雙卡雙待嘅咩？續航方面呢，電池容量係6000mAh，有線最高支援90W 閃充，無線最高支援40W。跟嚟呢就有個快充火牛同埋 A to C 嘅充電線。個行版充電火牛呢當然係兩腳啦。對於經常去國內、台灣、日本同埋美國嘅朋友仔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呢。不過充電要達到90W 閃充效果呢，電壓呢就一定要喺200至240W。意思係台灣、日本同埋美國呢一啲電壓只係得100至到120W嘅地區呢，就達唔到閃充90W效果啦。充電器身上咧都有提到，電壓響100至120嘅話咧，輸出就只有200至240W嘅一半。跟機送咧就唔係清水套，而係直膠手機套。餅鏡位改為斜邊，餅邊唔再頂手啦。握機感係好啲嘅，但係失去咗餅鏡嘅特色咧。呢個顏色係非常之反感啊！我唔會用㗎，跟機芒貼一早就貼好啦，即買即用。左右喇叭咧分別放喺呢一度同埋呢一度啊。嚟到激安陳詞啊！經過1星期嘅相處，依然唔習慣佢係一部手機啊。作為手機用途，始終嗰塊餅咧就非常之唔就手啊。主機咧依然係我用咗2年嘅舊愛，但係相機功能咧就被 X28 Ultra 全面取替啦。過去嗰1星期，接近冇再用舊手機影相同埋拍片啊。85mm 依然係我用得最多嘅焦段，第二就係14mm啦。而超廣角夜間表現咧就更加係討我歡心啦。手機可以有呢個效果啊，滿足噶啦。直到呢一刻，我都非常滿意 X28 Ultra， 無論喺拍片定係硬照上面嘅表現。如果依家可以無條件咁退翻全費，俾我揀多一次，我依然會揀紅圈 X28 Ultra。遠行在即，百因必有果。本來一齊飛嘅 Sony A6700 一機3鏡，依家安排響防潮箱度過咯。希望今次旅行 X28 Ultra 會為我帶嚟輕鬆嘅攝影體驗啦。古仔講到呢度啦，有機會再見啦。